多謝大家繼續收睇我哋香港廣州社團總會清談視頻節目《愛誰愛講咩都講》。我係香港廣州社團總會常務副主席兼秘書長吳國，亦都係呢個清談視頻節目嘅主持人。今集睇到佢喎，我哋香港廣州社團總會嘅總幹事馬凱文先生，我揾咗阿凱文上嚟同我分享下我哋穗港兩地香港廣州社團總會點點滴滴。咁啊，凱文同大家 say 個 hello 先。好，大家好，我叫凱文，係啦，係香港廣州社團總會嘅總幹事，係啦。咁啊，如果熟悉我哋總會嘅，都一定識阿凱文㗎啦，係嘛？我呢個秘書長嘅得力助手馬凱文總幹事啊。咁啊，講下，因為都要介紹下凱文你，因為你係響廣州讀書，暨大係嘛？暨大咁啊，讀完書就嚟咗香港工作啦，係咪啊？係啊，係。咁啊，即係點解有頭先我有一兩集咧，有啲就喺廣州讀完書咧，就喺廣州工作嘅啲嘉賓。咁啊，每個人嘅諗法唔同，你可唔可以分享下你喺廣州讀完書點解會嚟香港啊？咁樣咧？其實咁樣嘅，我本身咧就其實有少少複雜嘅。我本身咧係中學嗰陣時咧就喺香港讀書嘅，但係咧其實就一個叫做機緣巧合嘅原因咧，參與咗一個校長推薦計劃咧，就保送去到暨南大學嘅。咁呢個我都想做一個少少分享，就如果我哋節目面前有好多想去內地師弟嗰啲啊，師弟師妹想去內地就即係讀書嗰班即係同學仔咧，可以了解下其實有好多途徑嘅。一個咧就可以透過我哋嘅兩校聯招啦，同埋全國聯考。仲有一個途徑就係校長推薦計劃，咁就好似我呢一個，咁我就去咗就內地去讀書，咁其實都喺想借住呢個機會咧，就即係分享下，就希望咧，即係如果有人有興趣同我一樣咧，去咗內地讀書咧，其實咧暨南大學係一個好好嘅學校嚟嘅，係呢樣做一個打個廣告添，係真。咁點解我會選擇翻嚟香港就業？其實好大原因咧，就係因為我屋企人係香港嘅，咁所以我都想咧未來發展咧就會穩固喺香港。當然咧就好多師兄啊或者係師姐佢哋咧就有唔同選擇嘅，有啲咧就可能留翻喺廣州去就業去創業或者係其他。咁我選擇翻嚟其實就當其時其實我本身咧就嘅。就讀嘅專業咧就唔係關於社區呢一範疇嘅，係啊。其實咧我嘅專業咧係管理學院係會計學嚟嘅，喺內地都有考到一啲會計牌嘅，但係翻嚟有用啊，幫我哋總會會計你知啊。咁就機緣巧合咧就好種種原因啦，就我就接觸到做義工啦，同埋係關於社區嘅活動，咁就入咗嚟我哋總會。咁就做下咧，而家都有5年嘅時間。已經5年啦。係啦。咁所以我做義工嘅時候都已經識得我哋阿總幹事㗎啦，當年啊。咁所以嚟咗我哋總會5年，我哋廣州社團總會10年㗎咋，你都佔咗50%㗎啦，5年啦已經係嘛？咁你可以分享下，可以。其實咧，我當時講真係咪個唔怕講，我入嚟總會咧就冇諗過會做咁耐時間嘅。咁我覺得係有一個機會咧，係去鍛鍊自己，去嘗試下服務翻我哋嘅垂直嘅鄉親同埋我哋嘅香港市民咁樣嘅。但係咧做下咧，我其實咧喺呢個過程中咧，其實我發現咧，我哋香港廣州社團總會係一個非常好嘅平台。點解咁講咧？首先我哋有總會啦，同埋下邊有11區12個屬會，同埋15個團體會員。我哋嘅會員基礎其實都超過10萬㗎啦已經。咁喺呢個過程中，其實我就喺每一場活動或者每一場工作入邊咧，就係接觸咗好多唔同嘅社團嘅首長。咁其實喺佢哋身上邊咧學咗好多嘅經驗。其實呢個我印象最深刻，我可以分享下咧，就係其實大家都知道咧，近5年其實我哋由翻即係疫情個時間咧，我工作都佔咗3年有疫情嘅。冇錯。咁喺呢個時間咧，我就印象最深刻係最感動就係咧，我見到一班咧係社團嘅首長，佢本身係社會上面嘅精英或者係個企業家，咁佢哋咧就又出錢又出力，咁啊貢獻自己嘅時間同埋金錢之餘咧。佢哋又肯咧衝到去前線咧，去參與一個社團嘅一個抗疫嘅支援計劃入邊。咁喺呢個過程，其實我本身係一個受薪嘅職員。咁我喺個過程中學咗好多嘢啫。其實我本身最初開始，我當呢個社團工作係一個普通嘅工作嚟嘅。但係後尾咧，我演變咗個思想咧，就將呢個工作咧演變成一個事業。因為我覺得係你哋做緊一個好偉大嘅事。
而我係受薪，我更加應該要係去做好呢件事。即係包括抗疫工作又好，或者係其他我哋普通嘅社團嘅社區工作，或者係我哋嘅青年交流活動都好。咁其實我覺得呢個唔可以話係最印象深刻，係因為我哋仲有經歷過好多嘅活動。但我哋打過好多場仗嘅，呢個啱啱啊！有好嘅結果，亦都有麻麻地嘅。但係好似我成日同阿總幹事溝通嘅，就係做得好，我哋 keep 住；做得唔好，我哋要去諗有咩做得唔好。同埋下一次點樣會做得好？呢一個就係好重要嘅問題嚟嘅，所以唔緊要嘅。哇！我哋好似啱啱今年我哋做咗28個活動係嘛？2024年至2024年其實我哋大中細型活動咧，其實超過30場嘅。30場活動。係啦，其實咁我哋都係人嚟嘅，所以唔可以30場活動係滿分嘅。呢個希望大家睇到視頻都包容下。咁啊當然有好有唔好，但係我睇到我哋嘅秘書處點解今日要揾阿總幹事嚟做訪問咧？我要嘉許佢哋係不辭勞苦，揼低個頭做。我哋俾任務或者阿主席或者我哋要搞呢個活動，突然之間咦好急喎，要搞個活動出嚟，佢哋係我真係見到佢哋11點12點做到11點12點，咁所以我要揾阿總幹事上嚟同大家分享下呢個深刻，但係佢哋成日都講嘅冇問題嘅。如果做得為咗個活動為咗個會做得好嘅話，佢哋係願意嘅。好難得咯，所以我真係我好感恩。我係做咗秘書長係啱啱1年多啲嘅啫，啱啱啊。咁亦都好感恩前秘書長佢組織到咁好嘅團隊，交俾我嚟去做呢個廣州社團總會嘅秘書處嘅管理啦。咁一切都好好。其實我係好舒服㗎，我呢個秘書長，因為有呢班人全力支持緊我嚇。咁所以你除咗呢幾樣嘢，仲有啲咩分享下？其實頭先都多謝咪哥嘅鼓勵啦。其實喺我角度嚟講咧，其實我哋咧總會秘書處咧，其實就能量咧就唔算最大，因為點解會做到好多場活動咧？其實我哋要靠晒我哋嘅兄弟姊妹。其實我哋每一場活動、每一場 show 咧，或者係每一個一啲重要嘅會議咧，其實我哋咧就會發動埋我哋下邊嘅群眾，即係我哋下邊11區、12分會或者係啲團體會員咧，其實除咗首長之餘咧，我哋都有一班咧義工骨幹，係啦。咁其實呢班義工骨幹咧係我哋嘅核心成員，喺翻好多重要嘅活動啊，或者重要嘅會議咧，其實除咗我哋秘書處默默地工作之餘咧，佢哋咧係都有付出嘅，學校咧係付出咗好多嘅。咁我都非常之即係我非常之多謝感激咁多個首長帶領好呢班義工咧去 back up 翻我哋嘅工作咁樣。所以亦都大家睇到嘅話，如果我哋總幹事再聯絡我哋義工們嘅話咧，真係全力支持下我哋，因為真係幾辛苦下㗎呢個情況。因為我哋做社團，為咗穗港兩地。我哋係有廣州社團總會統一社團係有一個職責，係要當一個介紹人又好，點都好啦。我每一集都講嘅就係介紹我哋廣州有咩好嘅地點、美食、風景，亦都可以招商引資，有人有興趣入嚟嘅，我可以揾我哋嚟推介。但係從而好多活動之中呢，一個活動可以引致到好多樣嘢嘅。早2集都係咁講，做一個馬拉松跑，原來可以介紹到好多環境風景美麗啦，同埋親子啦，無端端有個活動喎，爸爸叫埋個女去一齊咧，咁其實係我哋係一路要向發放我哋廣州社團總會發放正能量出嚟，我哋全部都係我做所有活動，我哋都係要帶出好多能量，1+1未必係2嘅，可能會變3、4、5嘅正能量出嚟，咁所以我哋係不辭勞苦，完全我哋總會做好多活動。嚟緊我哋已經有一大量嘅活動計劃咧，麻煩阿總幹事再牽頭再幫手去處理㗎啦，已經開始不停開緊會㗎啦，我哋已經好啦。咁我哋總會嘅介紹都已經好多啦。講翻你哋啲青年人啊，阿總幹事你係後生仔嚟㗎喎，喺香港你啲我哋啲社團啲青年咧就成日參與我啲活動啦，有冇諗過啲後生嘅會嚟獨當一面，可以即係我站喺我總會個角度啦，次次都係我喺度諗活動啦嚇。咁你哋年青嗰一輩咧，會唔會主動地
會有呢啲諗法嘅咧？可以俾啲建議我哋咧？其實有嘅，因為咧即係其實我而家我都係個身份嘅，呢都要講下。我就係廣州市青年聯合會嘅一個委員嚟嘅。咁其實我哋咧，我有一方面嘅工作咧，都係着重於喺關於個青年工作呢一方面。咁其實我都好想咧，就到時同翻個會申請啦。其實我哋咧都可以利用好我哋總會呢個平台咧，去打造一啲青年工作。包括咧，其實而家嚟緊我哋都知道嘅搞一個好大嘅。喺翻南沙嘅一個國家安全與青年發展論壇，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交流途徑。其實但係受限於之前嘅疫情個時間咧，就封關啦，去唔到好多去做一啲交流活動。但係而家咧一開完關，其實咧我哋好多關於嘅交流活動係好緊密嘅。咁我想咧未來咧，其實想同個會咧申請多啲資源。點解咧？我哋要多啲，即係我覺得要多啲帶翻我哋香港嘅青年人、後生仔咧。去認識我哋嘅祖國，去認識翻我哋嘅內地，甚至乎係最近去深圳都好。即係點解咧？我哋覺得咧，我覺得有一句説話講得好，讀問卷書不如行萬里路，係啦。咁其實你要行出嗰一步咧，去望下我哋祖嘅內地係發生緊咩事，同埋個發展如何咧，先至可以能夠令到成個香港嘅即係嗰個社會個氣氛啦，或者對於內地認知咧會有所提升嘅。特別咧，我覺得需要加強就係我哋香港青年人咧對於國家嘅認識，所以我覺得係我哋遲啲應該我哋想搞嘅多啲搞一啲組織一啲交流團，即係除咗去睇翻我哋大灣區之餘，我哋可以去睇翻我哋國家嘅好多唔同嘅省市咧。我哋廣州有好多歷史㗎，冇錯冇錯，啲青年唔知㗎，係嘛？咁啊，除咗去當然睇啲新嘅科技嘢啦，我哋廣州大把科技嘅，咁啊美食又多。風景又有，亦都有我哋文化，廣州嘅文化，我哋可以做好多呢啲，即係呢個就係我哋嘅任務嚟添啊！其實即係我哋係需要嘅。咁但係唔係次次都係我帶團㗎嘛？我成日都係講呢句説話。咁啊，有時係總幹事帶，有時就係社團啲青年工作者。咁啊，可能就需要你嚟同嗰班青年嚟溝通下，會唔會擔起我頭先個問題就係會唔會有冇主動性啦？咁當然每一個人嘅心態唔同嘅，有啲係好願意，有啲咧就係一個支持者啫，即係咁嘅意思。咁所以我哋要多啲溝通，同埋成日都講青年係需要唔怕辛苦嘅。我成日講呢句説話，我一路都分享嘅話，後生仔唔緊要嘅，你幾時先到50歲60歲啊？你後生仔辛苦下先啦，啱唔啱啊？到時你攞晒所有經驗嘅話，你到時就會係一個好成功嘅人士嚟㗎啦，呢個情況。咁所以咧就要阿總幹事咧就講開青年工作咧，我哋係好重點啊！香港廣州青年總會，亦都我哋有青總啦，係嘛？有青年總會啦，亦都有好多我哋暨大亦都係我哋嘅友好嘅暨大校友會啊嘛。同埋中校聯啊，我哋有好多友好嘅校友會嘅，咁我哋要動用多啲青年嘅嚟幫我哋推廣廣州、香港兩地文化交流、美食所有嘢嚇。咁啊，所以就講開青年啦，你覺得香港嘅年青人點樣融入香港或者大灣區做嘢咧？而家因為你哋係年青嗰一輩咧，我呢啲老人家咧係同你哋有隔膜嘅其實。咁啊，我想知道下你哋啲後生仔有咩點樣諗嘅咧？其實我呢排都留意緊一個數據咧，其實就我發現咧，而家翻去內地讀書嘅後生仔咧，其實個比率係高咗嘅。咁我覺得係一件好事嚟嘅。同埋咧，其實我哋睇成個大灣區咧，其實大家成日話翻大灣區，其實我想講咧，香港就係大灣區嘅一員。咁其實主要嘅城市咧，我哋同翻廣州又係好親近嘅。而廣州同香港咧，其實文化咧即係文化就相通，語言就又相通嘅。咁地理位置咧，其實又係好相近嘅。咁其實我哋咧點樣融入翻個大灣區發展好？其實就係我哋咧要面向翻我哋嘅大灣區個群眾咧，其實我哋就要自己行埋去睇。頭先都舉咗呢個例子，
第二樣嘢就係咧，其實我哋咧都要去即係去了解翻我哋國家嘅政策。其實我哋就唔單止就睇翻我哋香港成個香港嘅政策發展啦，其實我哋都要留意翻咧我哋香港嗰啲同翻內地一啲政策即係政策上面嘅啲唔同。其實舉個好好嘅例子就係我哋呢排咧，其實我哋總會都搞緊一個活動咧，就係即係學習兩會精神啊嘛。係啊。咁其實我哋咧，其實正係咧，我哋青年都需要學習到嘅。點解咧？因為每當3月份嗰陣時開翻嗰個兩會精神咧，其實政府咧工作報告咧就會公佈翻好多數據啊嘛。咁其實我哋有關於我哋港澳呢一 part 咧，我哋就要去學習啦，去研究，同埋咧要發布落去俾翻我哋下邊啲群眾去學習嘅。咁其實我哋青年咧反而咧都要着重呢一方面嘅學習。當你了解咗即係我哋國家嘅發展政策啦，同埋香港啲政策咧，你就可以咧嘗試喺翻大灣區找咗你嘅定位。即係你想喺廣州，你睇到嗰啲嘢，冇錯，你就可以揾到個定位。因為點解咧？你就可以知道國家未來發展嘅趨勢。咁你可以選擇喺翻內地創業又好，喺翻香港就業又好。咁你就揀翻你中意嗰樣嘢，你就去做。其實係真係尋找機遇啦。你睇嗰啲，可能而家嚟緊呢5年將會重點係重點係 AI 嘅。咁如果你對 AI 有興趣嘅話，你咪投身 AI 行業咯。係，冇錯。咁或者無人駕駛嗰啲，即係類似呢啲嘅，你咪投身呢啲行業咯。類似即係青年人就要揾到，你亦都係真係要去揾國家發展嗰個模式、嗰個計劃，你哋睇下可唔可以融入到去嚟做一個終身職業啊，咁樣做法啦，係咪？冇錯。另外咧，頭先 Mike 哥都提及過，其實而家我哋內地好多科技行業咧，其實咧係值得我哋香港去學習嘅。咁佢哋好多好高超嘅 AI 技術啊，其實而家都 DeepSeek 啊嗰啲都已經發展得非常之好。反而我哋咧可以趁住呢個機會咧組下團，去下內地參觀下一啲高科技嘅產業或者企業咧，令到咧我哋即係香港呢班青年人咧原來發現到原來我哋國家發展得咁好。即係其實我哋呢個可以強化到我哋一個身份認同。即係喺我個人覺得咧，就會覺得作為中國人好自豪，然之後先至睇到我係香港人，我可以做啲乜嘢。啱。喺呢個即係，所以我覺得咧，而家我話點樣做好大灣區工作，我係唔夠膽講。但係我覺得咧，我哋當時呢一刻咧做好我本職工作咧，就已經係。唔係，我哋大家崗位唔同，每一個人都有每一個人應該要做嘅崗位。咁啊，可能會轉變啦，但係要累積經驗啦，啱唔啱啊？做好咗個崗位之後咧，就睇下點樣去發揮。咁總幹事亦都而家個職務就係啱嘅，推廣係好緊要，尤其是青年添。我哋係好歡迎我哋總會咧係會俾資源你嚟召集一班青年人入我哋廣州睇。頭先你講嘅，譬如我早幾集都講緊，唔係喎，嗰次你都有去喎，你都有幫手喎，就係我哋黃子謙先生帶隊嗰個咧，嗰個其實個內容係極度豐富嘅喎，嗰個係咪啊？係咪有科技啊？嗰度係，其實咧呢個咧都係我哋下邊咧總會一個研究中心，咁我其實都係成員之一嚟嘅。其實呢個團咧，我俾我感受都非常之好嘅。點解咧？因為咧我哋咧就去咗廣州係3日2夜咧去。其實話唔夠時間嘅喎，佢哋。其實係嘅，因為我哋行程咧安排得比較密啲，但係我哋主要咧係除咗去參觀之餘咧，其實主要一個我哋係帶住問題去嘅。其實點解咧？我哋咧就想要咧。去研究翻內地同埋香港點樣去即係做一個融合發展，同埋研究翻我哋嘅相關啲政策去互補。咁其實我覺得咧，遲啲啊，我哋今年咧都會啟動翻呢一個咧行程咧，就可能同子謙嗰個再溝通啦，再發動翻。但係呢個時候咧就鋪排長少少時間，係咪啊？因為上次個團翻嚟，大家同佢傾偈咧，佢哋話收穫滿滿喎。呢個係真係一個好好嘅口碑。咁啊，除咗因為嗰個團咧係基本上全部都係專家嚟嘅，咁啊，我哋可以改變下嘅。點解咧？當然有啲係同校長探討會面啦嗰啲啦，但係如果我哋青年咧，可能就要帶佢睇另外一樣嘢啦，就係文化啦。早2集我哋阿增城嘅車廠啦，而家本田車廠已經喺增城個廠咧係冇人㗎啦。好少數工人就全部機械手機，呢啲我諗後生仔會中意咯。
我哋廣州原來有咁多寶藏喺度嘅，咁我哋需要係帶啲後生仔入去廣州，因為有好多青年其實真係好少機會接觸到呢啲咁特別嘅產業啊、產業鏈嘅。今日揾阿總幹事嚟咧，其實我喺鏡頭面前咧交任務俾阿總幹事啊，係要組織多啲考察團、青年考察團，因為青年嗰邊就要由麻煩你啦，就聯繫我哋阿青總啊，即係嗰班屬會啊嗰啲啦，幫手嗰啲啦，就組多啲。我哋嘅任務就係要帶隊，帶佢哋認識我哋穗港兩地文化又好、美食又好、產業鏈又好，我哋要推廣俾佢哋。咁佢哋先至頭先你講嘅問題啦。佢哋睇到之後，我覺得我嘅將來會做乜嘢？好似你咁，我有啲留喺廣州，咦，廣州好好喎，我可以留喺廣州生活。有啲嘅話，咦，呢一個經營，我可以投入呢個嗰個產業鏈嗰度做嘢喎。咁我哋係要推介俾佢哋。係啊，喺呢個時候我都想讚下廣州嘅，點解咧？因為我都手分享下喺廣州就學嘅經歷。其實咧喺翻我哋作為香港人去到廣州去讀大學咧，其實喺學校個層面咧，或者係個政府嘅層面咧，係對我哋好多嘅優惠政策嘅。其實我哋喺呢個過程中可以感受到咧，即係國家對於即係港澳學生嘅重視咯，係啦，因為我可以即係覺得感受到咯，係啦，覺得好溫暖。其實喺個同埋咧香港同廣州係一個即係個生活節奏係好唔同嘅。如果你借住呢個機會咧，係去廣州讀書咧，係一個好好嘅體驗嚟嘅。係啦，即係你得閒可以踢個拖鞋啦出去啦，咁呢啲都冇問題。喺香港我哋應該都要打扮下，或者着下波鞋出街咁樣嘅。咁你喺廣州你去體驗到一個鬆弛感啊！即係個人咧可以放鬆落嚟，同埋可以沉住落嚟去做翻好多自己中意嘅事咁樣咯。嗱，咁如果想即係頭先阿總幹事都講啦，佢當年就係申請校長推介啊，其實有好多類型嘅可以引薦去廣州讀書嘅其實。冇錯。如果有需要嘅話，揾佢佢嘅介紹啊。如果係咁講，啱唔啱啊？即係會員又好，會員屋企嘅人想入廣州，其實係而家係真係多咗香港嘅學生入去內地讀書嘅，其實多咗好多。但係亦都有啲係可能冇門路。咁你要睇到我哋今集嘅清談節目之後咧，如果真係有興趣嘅話，可以揾我哋聯絡我哋秘書處，我哋可以盡我哋嘅辦法提供最好嘅條件或者點樣幫到大家，好嘛？好啦，咁啊尾聲咯，就要每一集都係㗎啦。嘉賓推介香港或者廣州嘅美食，或者你成日去嘅餐廳，因為係你個人嘅可以開名嘅，唔緊要㗎。咁你有咩推介？呢個咧我就好想推介咧。其實我我就係廣州暨南大學係番禺校區嘅。係。咁當時咧夜晚咧，我哋有時就中意出去食宵夜嘅。咁嗰度咧，我具體嘅地點我唔記得，但係我記得佢係叫標記豬雜粥嘅。呢個咧就大家可能可能大家中意飲早茶咁樣，但係我喺我角度咧，我好中意豬雜粥。冇錯。係咪唔係番禺係嘛？番禺同埋越秀好似都有嘅。都有嘅。咁標記豬雜粥。冇錯，好出名，因為點解咧？我去到咧12點嘅要喺度排隊啊，同埋嗰啲肉係識跳嘅，真係好新鮮嗰啲咯。係啦，因為有一集我都介紹番禺。但係你講可能有其他地方啦，冇錯，就係12點鐘屠房出嚟嗰啲內臟咧，就真係新鮮嘅，就送去。而家就以前就喺屠房旁邊嘅，而家應該改變咗。而家就係送去啲餐廳嗰度啦，大排檔咁樣。咁你就指啦，你都中意食呢啲啊？係啊，嚇12點喎，但係而家聽講早咗嘅，你個年代係12點，而家8點鐘有得食㗎啦。哦，而家8點啦，而家聽講，但係標記。冇錯，標記，大家呢個亦都係有推介過，即係呢一種類嘅晚上宵夜嘅豬雜粥，唔止豬雜粥㗎，嗰間餐廳可以炒豬雜㗎，豬雜腸粉啊乜都有㗎。你可以指定一啲部位想點樣炒都得。冇錯啦，咁啊呢個係我哋總幹事嘅推介嘅。咁啊，如果大家有時間有興趣嘅，可以試下標記豬雜粥啊，好嘛？咁我哋今日多謝我哋總幹事上嚟做訪問。好，多謝大哥。我哋下次再見啦，同大家講聲拜拜，好嘛？拜拜。